大家好，我係 Kelvin。由於香港嘅罪案越嚟越嚴重，騙案橫生，保安局局長講，1至10月每日超過100宗騙案，增幅超過50%。講估係咁就好啦。CC 工作室懇請大家盡量提高警覺，保障自己嘅私隱財產，唔好俾啲匪徒有機可乘，唔好再加重政府嘅負擔。Patreon 馬上轉私隱設定。電郵、社交媒體更換密碼。如果你認為你任何一個賬戶有風險，直情成個鏟咗佢，包括 WhatsApp、Signal、IG、TG 等等，盡快將所有資金調離危險嘅地方。你對我哋嘅支持重要，但你哋嘅安全更加重要。盡我哋嘅公民責任，打擊全香港最大嘅犯罪集團，人人有責。我始終覺得喺好冇希望嘅環境底下，你都唔能夠抌低希望呢兩個字。2019年，香港人經歷嘅係抗爭；2020年，香港人面對疫情、國安法，之後好多香港人開始移民，流散各地，搬屋、搬錢、搬人。香港人開始喺唔同嘅地方生活，而香港都可能再唔係我哋以前嘅香港。不過香港人從來都係生存遊戲嘅專家。睇下最後邊個冧先咯。阿媽話屋企人喺邊，邊度就係屋企。咁我會想講，唔使分咩海外同埋在地，只要係講香港人嘅聲音，嗰個就係香港人嘅網台。我係 Kelvin，你收睇緊嘅係 CC 新聞。走出去，放眼世界，增長見聞，唔好做井底之蛙。你想原地踏步，定係屢創新高？逢星期二兩台聯播，笑談中國經濟，有我 Kelvin 同埋堅尼地正經馮智政。哇！歷史性、震撼性嘅時刻。哇！太感動啦！今日非常之榮幸能夠邀請到貨真價實嘅蕭公子，同埋啱榮升公子嘅馮公子。係，即係陰公，即係榮升公子。我諗我平時梗係馮女子啦。係啦，今日有幸同兩位公子同台啊，真係非常之慚愧啊！多指教啊！喂，我即係好開心。嗱，首先咧就係從來都未同蕭小濤先生即係蕭公合作過咁樣，咁咧終於，但係其實咧就當然係即係做網台，當然係知道蕭公呢位人物。佢其實點樣稱呼你咧？我哋都諗咗好一段時間。我哋諗咗一集咁滯就嚟，即係我哋一講蕭生，我發覺個個都諗緊，哇好多蕭生喎，邊個蕭生啊？蕭 Sir 其實已經有個教英文嘅咯喎。你加 Alex 蕭咪得咯？係呀，咁複雜。唔係，但係因為我哋要尊重你哋江湖地位咯。係 Alice 生，唔係我哋，因為最尾我哋都決定遵從一個蕭生原則嘅。咁我又諗個叫係啦，咁有個專稱你做蕭，因為蕭公子咧就感覺上好似淨係女王先咁嘅稱呼你嘅。咁我哋又我哋又唔係女王嘅地位，唔好僭越女王。係啦，咁啊但叫蕭公又好似叫到即係又叫到你好似老咗咁嘅樣，係啦，所以我哋都未諗到嘅。所以就蕭公公啦，係嘛？係啦，嗱，時間寶貴，因為 Jackie Long 咧就可能話陣間又要約咗人走咁樣嘅，我哋盡量把握時間。咁但係咧，我都要表達咧，就即係好開心啦！即係今日即都叫正式認識咗阿蕭生。希望下次如果蕭生在台灣有機會，即係有機會能夠拜會你啦咁樣。即係我哋即係網台好似平行時空咁樣嘅。咁啊，蕭生咧就都蕭公定蕭生咧？喂，邊個好啲？我覺得都係蕭公子，好長我嘅名。蕭公子係啦，唔係Alice 就算啦。Alex， 唔係喎，我見阿 Alice 係自稱係 Alice 喎，你唔係 Alex 喎，係 Alice 喎。喂 Alice 㗎，佢係啊，唔係好 Alice 㗎。Alice 咧就係第二邊平行時空嘅網台，即係譬如話有花生台啦，咁我哋都係屬花生台啦，跟住去到 Forum， 我又唔知 Jackie 你有冇你熟唔熟啦？有。
係啊，早期我見啊，係啦係啦，咁啊，因為探長我哋又好熟咁樣，但係一直都未識到阿 Alice 咁樣，終於去到第3個平衡宇宙唔得，我要打破呢個宇宙，就憑住呢個馮同學，我話唔得，我今次我即係再認識唔到蕭公咧，我就封咪係啊，係啦，所以就好開心認識到阿 Alice 啦咁樣。咁如果大家唔使介紹噶啦，即係如果好難得喺網台裏邊有一位真係做香港做投資銀行做 iBank 去同大家去拆解一下，即係究竟即係香港嘅金融情況點？呢個好難嘅，因為即係講真，你做行內，因為行內好多嘢佢又唔會出嚟同你講。係咪先？有好多即係所謂可能商業秘密咁樣，咁或者佢密揾錢咁樣，咁又或者去到後期有啲嘢都可能佢都驚唔知講唔講得咁樣。咁但係咧 Alice 咧就繼續，你又繼續講，你又繼續喺香港，咁啊真係都好犀利。我有一個諗法就係係咪即係有人會揾你諗住喺香港鎮住個場？假設有呢個大鱷追擊咧，即係你要領導你要領導呢個防線去打大鱷。咁啊太多陰謀論，咁只不過咧，我就閒雲野學講嘢咧，就唔會踩到人哋條街。咁我都叫做撈咗咁耐啦，都識就住嚟講，咁所以基本上就唔會闖咩禍嘅，大家放心啊。喂，但我其實有個好唔明嘅問題嘅，就係我哋如果真係今次即以前咧講翻，以前嗰陣時咧喺呢一個嘅風高浪急呢一個追擊香港俾大鱷追擊嘅時候咧。其實嗰陣時你係邊一年嚟㗎？你嗰陣時做緊啲咩㗎？我記得嗰陣時係邊一鑊嘅大鱷追擊先，好多鑊㗎喎，大佬。即係任一招係嘛？你講任一招嘅時候係嘛？任一招嘅就係係咯。嗰陣時係97嗰陣喺度嘅，仲喺度做緊。97喺度就已經喺度，因為97已經喺度。哦，但零幾年嗰陣有冇試過衝擊㗎？我哋都喺度啊！我聽聞行內人係都覺得幾好笑啊！即係呢招任一招咁夾爆式咁，然後夾到香港爆咗咁樣。即係你哋行內都笑鳩佢噶啦，冇乜所謂啊！即係明知即係其實唔係淨係任唔任一招嘅，基本上佢當年都未人打好招呼噶嘛。你睇下 Amy 啊嗰班友仔，其實講啲版本個唔同嘅，留意清楚呢樣嘢啊！唉，唔係喎，頭先好啦，我哋講緊近少少啦。頭先咧講話，即係你知道你即係。老江湖係知道條線係啲，咪但係我哋覺得好難捉摸嗰條線，即係你又好嘢喎嗱。譬如話講幾個例子，即係近排我哋惡意沽空又唔得啦，係咪先？咁你唱淡港股條算唔算係掂嗰條線咧？咁然後你話個銀行體系有啲問題，又算唔算掂嗰條線咧？講譬如話有某地產商可能爆，又唔知會唔會掂嗰條線喎。最過癮就係紅線喺度好飄忽喺度揈緊噶嘛，係咯，咁其實最簡單一樣嘢，如果你根據事實嚟講嘅，你估乜鬼嘅自己個人估嘅啫，我冇話我唱衰啦，我估啫嘛。但呢個中咧係一個所謂嘅即係香港政府好難判斷嘅位嚟嘅，就係究竟金融安全或者經濟安全係唔係屬於即係相對地可以寬闊多少少嘅地方？因為如果你任何話用金融安全同呢一個嘅經濟安全嘅理解咧，香港唔使寫經濟消息㗎咯，我哋嘅金融市係只有唱好沒有唱淡嘅喎。喺大就諗下。即係你倒後鏡睇翻，當年曾蔭權都揈嗰班咁嘅分析員話人哋咩二流分析員噶嘛，當年都有揈過呢樣嘢㗎。咁其實而家你咪隨便再揈咯，個市場即係市場睬唔睬你另外一件事啊嘛。咁問題就如果你老闆炒你魷魚，唔係政府喐你嘅，咁唔關政府事咯，係咪先？你錢得爭啦。明白。唔係咁，同埋咁亦都見證一樣嘢嘅。其實可能而家香港個市場咪好，即係健康咯，即係佢有底氣啊嘛。咁你咪15、16年嗰時候突然間即係個 A 股大泡沫，咁啊突然間搞咗好多咩惡意沽空出嚟。咁嗰時即係個市比較動盪啲，咁而家冇事啦，而家好穩陣咁樣，咁咪可能由你講咯，係嘛？罵不倒的，港股是罵不倒的，好多嘢都罵不倒嘅，都話啦，你乜家伙即係金融安全嘅嘢。你又唔係拆佢台啊，係咪先？你又冇喐手組織過任何呢啲所謂惡意沽空嘅嘢，又唔係傳播假消息，咁佢喐你咩啫？佢夠膽喐你的話，即係自殺嘅啫呢下嘢。喂，有中國經濟咧，咁譬如我有一個我唔明咧，就係譬如話中國經濟咧，唔係講紅
線咧，你講紅紅線咁就冇乜所謂啦，咁即係大家對安全嘅地方都唔同啦。但係中國點樣理解呢個金融嘅即係所謂黑手啊、黑嘴啊呢啲咁嘅情況嘅？因為以為我哋覺得好似中國冇乜言論自由，唔俾唱淡，但事實上每一年咧總會有幾個嘅金融分析師出嚟好鬼淡嘅喎。其實佢哋嗰個 role 係啦，跟住佢又會轉一代嘅。其實佢哋係咪特登有人嚟舉手話我哋今呢 round 輪到我啦，我負責唱淡咁樣㗎？又唔算嘅，最危險係乜家科咧？就係、如果你自己一早已經做咗空倉，你自己一早做咗空倉，你再去唱淡咧，咁佢一定喐你。基本上係 manipulating market 啊嘛，即係操控市場啊嘛，即係你有預謀咁做嘅，咁就死啊！問題如果純粹係分析嘅，你可以俾個意見啊，即係人哋覺得唔滿意。咁但係如果你據實分析有數據講嘅，佢又喐你唔到噶嘛。只不過又係嗰句，下一件事就係、如果你唱淡得犀利，啲客走鬼晒，冇客你老闆炒鬼咗你，咁啊唔關政府事噶咯，一定你自己趕客啫。哦，但係唔關事㗎，因為你唱淡也好，又或者你啲客可以買美股嘅啫嘛，你啲客會喺度㗎，喺香港嘅時候。我唱淡港股、歐股、美股，咁你啲客咪繼續俾你做 wealth management，然後將啲嘢調嚟調去嘅啫係嘛？咁所以香港係得天獨厚啲嘅喎，呢一 part 係。有全世界都可以咁做嘅，又唔係真係特別針對你。因為如果唔係，因為你唔會有金融市場嘅老實，你總係凡事都有相反意見噶嘛。我睇好你睇差，你個衰仔成日都買 SQQ 㗎，係咪先？又唔好叫人哋跟你。我叫人哋跟即係 advise 我㗎，不過唔知點解冇人跟我啫嘛。我覺得真係好準㗎。嗱，我覺得嗱，譬如我哋講翻香港先啦，即係而家個市冇乜特別啦，係咪先？咁你咪由你唱淡咯咁樣。咁我諗。即係你諗翻轉頭，比較驚，即係唔想咁多人唱淡，應該就係22年尾嗰時候啦，係咪？或者係咪22年尾啊？即係定23年，或者22，即係萬幾點嗰時候咧，咪嗰啲咩金融遺址論嗰啲咁樣啊嘛？喂，嗰時候有冇即係阿 Alex 識咁多同行咧？會唔會有啲同行真係會有啲？即係有啲可能上邊有啲盼望就喂，你唔好幫手唱好翻呢個事啦，即係有冇啲？最慘係咩咧？即係所謂 analyst 也好，啲咁嘅即係一分析，即係報告也好，到底係 sell 晒定 buy 晒先？嗱，呢個好大矛盾㗎，你知？即係如果你係 sell 晒咗 analyst 嘅大佬話你唱淡，你想 sell 乜嘢啊？咁如果係有部署嘅，例如話，哇，大家準備集體嚟香港揾錢，嚟香港上市啊，轉個棚喺香港，咁你唱淡香港嘅，佢咪落唔到腳，大佬？咁即係你同啲客過唔去，你同啲老闆過唔去嘅啫。在商言商，咁你諗清楚你想點講啦。因為大家記得有一個好幹嘅古仔咧，即係你年紀夠大就會記得，我以前行內咧咩笑話都講得噶嘛，風水都可以拎嚟講噶嘛。當年股市嗰個走勢覺得最準嗰間叫里昂風水指數啊嘛，仲準過所有大行，結果佢俾人 ban 咗。咁你話點啊？因為佢唔係基於任何科學嘅，原本係諗住搞玩嘅啫。但係佢睇風水好準確，咁你點啊 ban 咗咩？咁問題就跟 ban 咗。後來大家就即係其實佢仲有，但係就大家唔會大張旗鼓咁講啦，當笑行內笑話咁講。原因咧就係話你的而且確有個所謂部署喺度噶嘛，任何投行都係㗎啦。你話佢冇啊，呃鬼你嘅啫。咁到底你想睇重某個市場，睇淡啊個市場，其實都係同你個部署有關。如果你唔想嗰邊揾食嘅，即係好似某間有一據聞有日本銀行咁撤出香港，咁佢就唔理唱好定唱淡都唔鬼理你啊。但係如果諗住要喺呢度有一番作為嘅，咁希望啲客就跟住佢嘅，咁你咪我哋倒自己米㗎嘛。咁你諗過啦。咁所以即使話你做分析員先算咧，我哋極其量只講個底線嘅 Jackie 風可能聽萬幾次啦，就只係唔準講大話嘅啫，就冇人逼你講晒所有事實出嚟㗎。明。咁同埋 sell side 講真，即係你除非你全乜嘢都跌嘅啫，你總有一樣嘢升，佢就 sell 嗰樣嘢㗎啦，都合理嘅。不過好似頭先即係 Alex 講嗰個風水指數，即係我都叫做過下證券行嘅時候咧，你新年嗰時咧，通常你要收到幾個 message 啊嘛，一個就係麥玲玲同埋呢個唔知邊個就邊個楊天明，跟住就天明蘇文峰嗰個風水同埋嗰個李昂嗰個風水嗰份嘢啦，咁啊呢個都好笑。喂嗱，頭先Alex講到 buy side 咧，我諗呢個係大家最想知，因為 buy side 就係注定咗，即係奠定咗個資本市場
咁我譬如見到個港股，譬如阿陳茂波就好有型咁樣啦，哇！你今年港股升咗4000點，係嘛？成交額去翻2000幾億咁樣，咁呢啲全部都係關 buy side 事啦。咁 buy side 嘅成分裏邊，即係有大家又唔係 sell side 嚟嘅咩？唔係，即係佢話佢咁嚟唱好啊，擺明係 sell 晒啦，大佬搞清楚冇錯 sales 嚟啊嘛。係啦，但係即係佢同你即係佢同你認邀功啊！佢話幾多 buy side 嘅錢係咪？我哋幾咁叻，我哋 IPO 啊去翻第一位啊咁樣。咁然後大家又會好神秘，就係究竟仲有幾多外資嗱？呢個問咗好耐呢個問題。喂，即係問下 Alice，我哋即係可唔可以請教一下？其實即係點樣睇香港仲有幾多錢係嘛？即係因為呢個又奠定係咪香港繼續係金融中心咁樣係啦？即係你行內人點樣即係點樣睇呢個金融香港而家呢個金融市場？睇定位啦，嗱都講過唔止一次啦嚇，即係公開嘅，唔係秘密嚟噶。其實交易所咧就年年都有分析報告出嘅，就講到咧香港嘅股票市場交易嗰個內容構成係乜家科。咁所以如果你話有冇錢嚟香港咧，咁即係而且個交投咁盛咧，你又唔會話冇錢嚟香港。問題你睇下構成係乜家科係乜嘢錢同埋邊度嚟嘅錢啊嘛？如果你係散戶嘅意義唔大啊，即係一窩蜂係咪先？咁問題如果係機構嘅機構係緊要啲，但係機構都分咗兩大種啊嘛。到底你持牌機構即係證券行自己落場炒啊，定還是係資本管理嗰啲咁嘅所謂機構客戶，即係 institutional client， 即係退休金啊嗰班友嚟買咧，兩個好唔同嘅機構概念啊。咁而機構裏邊都要再分地域㗎嘛，即係產地來源啊，大佬。咁你到底係歐美亞洲定其他邊啲地方？咁你都總會有個譜啊！呢啲錢喺邊度嚟㗎？咁以前更加難 track 係乜家科咧？咁例如話某個美帝先算啦，佢係管好多國際資金，咁啊中東油王啲錢都拍喺紐約嘅。咁佢用紐約嗰個基金嚟香港買股票，就當係美國㗎咯喎。你唔會問佢後邊係乜家科？咁所以其實香港以前不嬲都好國際化嘅。問啲過去嗰10年，大家都睇到㗎啦，就係某個地區有一個比例越嚟越大，就某幾個地區例如話歐美係越嚟越細，咁你諗到啦，即使係總量你話大咗咧，我就固之然懷疑呢樣嘢啦。你總量未必大到啦，而總量裏邊睇下構成的話咧，嗰個國際化個基調都係唔同一樣噶嘛。咁如果你係等於話幫國內啲客戶嚟香港炒中國啲股票，咁你覺得咁叫國際化嘅都得㗎，都得㗎，一國兩制啊嘛，羅湖以外都係國際。OK， 但呢個我正想問咧，我哋喺統計數字上面咧，容唔容易揾到嗰個即係嗰嚿錢嘅來源？因為我哋其實所講國際金融市場就係我好想知道會唔會有一個德國嘅、英國嘅人，佢哋嘅退休金嗰份退休金咧擺咗喺香港嗰度。其實我哋 ultimate 就係問類似呢咁嘅資源嘅啫嘛。但係其實講真，哪怕我當 JP Morgan 話有間銀行喺度咁樣啦，咁但係佢分分鐘個客戶係全部中國客嚟嘅，然後透咗間 JP Morgan 再入翻香港金融市場。我喺金融市場入邊，我 trace 唔 trace 到究竟嗰個 JP Morgan 係 represent 緊英國、美國定係大陸㗎？睇你研究得幾深啦，交易所就冇即係咁翹釘嘅，料得咁深嘅。但好多時候咧，就因為香港你都係跟翻國際慣例，你 KYC 你基本客戶基礎個背景你冇得唔講啊嘛，大佬。如果配股俾你嘅時候，咦，你係咪受禁制名單咁？你一定死鬼咗。咁所以做到最後咧，個 disclosure 咧都唔會話睇唔到嘅。咁有好多擺到明，例如話咩某國嗰啲退休基金，咁人哋某國嘅教師退休基金唔會都會撈埋北京錢咩？你唔會啊嘛，係咪先？咁所以搞清楚就係本身以前香港好睇重，或者我做機構先算啦，好睇重乜家科咧？我哋真係要砌到啲國際基礎出嚟嘅嘢，你先至夠膽死同人講你真係個客戶好國際咯。咁以前分工係好清楚嘅，例如話如果我要賣貨去中東。咁我冇必要直接過去㗎，我經新加坡嗰邊賣就得㗎啦，人哋嗰邊開晒戶口，因為大家各有即係分工喺度，咁人哋都會報翻上個 sales 都報翻上嚟，呢個咩客啊，邊個國家啊，咩背景啊，佢會報翻俾你，咁就視乎你 check 幾謹慎咁解嘅啫。咁問題好奇怪嘅，交易所過去嗰5年就好似冇更新過嗰個報告，我唔知點解啦嚇，因為最後嗰份係2020㗎啦，已經係咁當時已經睇到個 trend 咧。
trend 係乜家科咧？就某個強國啊啲包含在內嘅亞洲錢個比例又越升越大，歐美個比例越降越細，總量就好似冇乜點跌到。東升西降。東升西降。喺咁嘅情況底下，你話香港係咪仲係國際化？你都仲可以話係嘅，冇問題㗎嚇。你都自由流通嗰啲嘢，咁但係就係話第一。香港嘅股票市場，你以市值嚟計，根本都唔係反映緊香港經濟㗎啦，大佬。即係九成都係啊，深圳河以北嘅，咁基本上係反映緊第二個經濟出嚟嘅。然之後咧就係佢哋嗰邊嘅上落咧，睇翻就相對於 A 股，有好多係 AH 兩邊上㗎嘛，佢肯折讓嚟香港嘅，因為以前唔肯輸尊降貴啦嚇。即係國內可能100倍 PE 咁嚟定價，佢睇唔起香港，因為香港只係俾咗30倍俾佢。咁問題佢跌到50倍或者30倍以下，佢照嚟香港。咁你咪香港都係叫國際化，好有地位嘅。你起碼爭贏咗 A 股咯。如果係咁睇的話，咁所以你成日話乜家伙 IPO 好勁啊，或者集資好勁啊，流通量好勁咧，我哋行家咧就唔會淨係睇表面嗰條數，佢問清個背後咩構成嘅。咁睇個構成咧，你嗰個市場個反應同表現咧，後市係會唔同樣嘅。咁所以大家要小心點去湊個客，都要留意呢啲嘢咯。但係呢條數咧，我哋收埋或者個銀行自己知啫，因為銀行有 KYC，我知個客啫。其實我估你，如果我哋知道銀行有 KYC 做咗，按道理金管局應該心底有個底，就係佢應該知道而家嚿錢係嚟自咩客戶需求多噶嘛。咁其實從呢個角度睇，佢就知自己後邊個部署噶喎。例如話即係，原來我哋嘅國際性不足啦，因此我哋湊開大陸客，然後大陸客嚟香港買翻大陸股，咁從呢個角度睇，即係我係金管局，我就會開始問㗎啦嘛。咁我咪揾阿爺笨咯，即係我其實揾翻阿爺錢嘅啫喎，係咪先？我就唔 comment 人哋如何為之有表現啦。個 KPI 唔同樣噶嘛，先即係都話啦，大家可能就唔慣嘅所謂一級市場 primary market 裏邊啦。其實講得難聽啲咧，就冇乜秘密好講嘅。你打開部寫人 Bloomberg 嗰啲 service provider 嗰啲 website 咧，你逐個基金經理抽翻出嚟嘅管緊咩錢，買緊咩貨，睇到嘅大佬啊！所以其實個市場裏邊啲 primary market 冇乜特別大嘅秘密好講。你表現好唔好啊？固之然啦，你邊個基金揸緊咩貨都睇到㗎，你唔好話人哋唔知。咁所以你做得幾仔細一回事。好似 Jackie 話齋，咦？咁係咪揾緊邊個人嘅笨咧？我唔講，咁都話個 KPI 唔同啊嘛。你嗰啲都係國際㗎，你可以當係國際㗎，冇人阻你話唔係喎，係咪先？總之嚟得香港嘅就係國際啦。呢個簡單啲。嗱，所以咧就聽完即係有個可能就係話，譬如Alex 講就係，譬如以前有啲 AH 股係咪有間中國公司咁樣，咁佢可以選擇 A 股上市或者 H 股上市或者兩邊都上市咁樣，咁點解要分兩邊咧？咁樣咁嗱，如果喺 H 股上市，你都係抽翻上邊啲水，咁其實就好似 Jackie 嘅問題就係咁咪無聊咁樣樣。但有個講法就係咩？就唔同港紙咧，都始終都唔同。即係香港市場或者係啦，始終港元有個聯繫匯率係等於外幣。喂，呢個價值阿蕭公覺得即係仲係唔係一個價值？香港始終係冇外匯管制啊嘛。Okay. 你買冇話唔得，你可以有國內買噶。不過第一你要講資質問題啦，你係咪個外資或者個外來投資都可以喺中國買 A 股先？你搞清楚呢下嘢啊，唔一定啊嘛。OK。所以變咗點解會搞埋咩中港通啊、咩滬港通啊、深港通咁雜幾多嘢？但係佢哋係閉環式管理㗎嘛，佢唔會俾你衝擊佢個外匯㗎嘛。咁所以嚟得香港印得 H 股啊，甚至全部港股嘅，基本上你吸水的或者真係吸緊外匯㗎咯喎。你買賣都冇限制嘅呢啲外匯啊。咁啊，點解香港始終都作為一個國際金融城市，呢一點係冇變到嘅。咁至於啲錢點解要喺呢邊做交易咧？咁啊呢個可能另外有政策，另外有任務，咁我哋費事估啦，係咪先？我又係計唔到條數喎，佢係真係吸緊外匯咩？嗱，舉個例啦，即係嗰啲某某冰城佢上 IPO。我哋嘅網台工作室經已開啟咗 IG account， 想收看最新嘅突發內容、新聞評論同埋節目資訊，即刻 follow。大家好，我係 Kelvin， 想收看最新關於理財投資嘅資訊，記得訂閱財富 BB 班 YouTube channel。
感謝各位 club 友支持。近嚟好多網友查詢債券資訊，所以我哋財富 BB 班輯錄咗過去有關債券嘅內容，推出債券 BB 班課程，總共7小時嘅節目，包括3小時 Dr. 5嘅專訪輯錄，以及我 Kelvin 主講嘅入門課程，涵蓋範圍由基礎知識、進階策略、長短債、企業債都包括在內。想認識債券嘅朋友，歡迎馬上訂購債券 BB 班上冊、下冊、全冊，經已喺2個 Patreon 平台嘅商店發售。如有任何查詢，歡迎電郵至 wealth@ccstudio.media。今日開始理財投資。咁啊呢個可能另外有政策，另外有任務，咁我哋費事估啦，係咪先？我又係計唔到條數喎，佢係真係吸引外匯咩？嗱，舉個例啦，即係嗰啲某某冰城佢上 IPO，咁然後咪喺個 primary market 入邊咧，原來好多錢都係可能喺中國大陸嘅一啲富豪喺香港嘅戶口，即係嗰個港幣戶口啦。咁然之後咧，佢就買翻呢個 IPO 嘅嘢。我哋吸嘅外匯係港幣，係外匯嚟嘅，但係其實真係唔係外匯嚟噶嘛？咁對成個經濟有咩用㗎？即係佢只係結翻喎啫。有咩用先？就如果佢賣鬼咗，變翻港紙，佢可以匯走嘅。OK，係呢個先係叫做國際金融城市，冇外匯管制啊嘛。你就諗下，就算幾個人民幣都留咗咁多喺香港啦，去邊度先？都總有嘢要做嘅，你咪換翻港幣買都得㗎，係咪先？咁就變咗就係話你有錢喺度要用嘅時候咧，如果你真係有個金融市場係有產品俾你消化咗呢件事嘅，有回報嘅，然之後可以有流動性嘅。又可以套現又冇人去限制你點轉嘅，咁呢一點香港依然係有用嘅。同埋個集資功能咯，譬如話你睇地產商咁樣，咁假設佢有你自己港股港元嘅嘢，咁佢可以發微債噶嘛，即係佢都可以按佢。而家發債就難啲啦。以前香港班友仔都唔係志在印股票揾錢㗎啦，呢個知咩事？你攞到上市地位咗香港發債㗎啦嘛，咁所以先搞啲咁嘅境外債出嚟。而家就難啲，就唔係話唔做啊！啱先見到有一隻架都比較巨型嘅，啱做完配股。咁啊，折讓幾多一回事啦？佢配股真係又有人買喎，係咪先？咁冇壞啊！佢個功能仲喺度㗎，咪你吸啲咩水？另一件事好似正你頭先話齋，喂，佢可能係某啲滯留咗喺香港，又唔想翻大陸嘅錢，但係又想揾啲大陸嘅回報喎。喂，如果真係有啲大陸嘅股票喺香港買得嘅，喂咯，係咪先？咁即係各取所需咯。咁我唔會話人哋一定咩陰謀論唔陰謀論，但係你個市場設計就係咁樣樣啊嘛。即係直至計呢個遊戲繼續有得玩，係咪？每日都有，你唔好理佢。總之有2000幾億，你唔好理佢咩水啦，係咪先？黑水、白水、內水、黃水，總之係水就係好水啊！咁呢個遊戲計黑貓白亞視貓啊！係啦，冇錯啦。但係咁嗱，咁啊冇嘢好講噶啦嘛，係咪？咁一定要需要揾啲陰謀論嚟講啦。陰謀唔係陰謀論嘅，即係有啲鬼故嚟講啦。個鬼故就係究竟呢個音樂椅唔會停。個音樂會唔會放慢啲呢？咁樣即係譬如話嗰個貨幣流轉咁樣。咁近排最 hit 嘅話題當然係個港匯嗱。我哋問個好基本嘅問題，請教蕭生，就係如果個銀行體系結餘跌到0呢，其實係咪好似7月5號日本咁樣係乜事都冇嘅呢？其實所謂銀行之間個體系結餘呢，視乎你有幾多錢嘅結算剩餘喺度咁解嘅啫。應該就係如果一個完美嘅世界裏面 perfect match 咧，銀行之間咧，一個多一個少係完全配對晒的話咧，咩零時差、零結餘都唔會冧檔嘅。OK，你要用你搞，你唔要用嘅時候就冇咯。咁你變咗就係話你嗰個結餘有幾大，其實等於係講難聽係一個 surplus 嚟嘅，多過你需要嘅先至會留咗喺度。咁問題就睇嗰個水位係多咗幾多出嚟咧，都會影響咗你嗰個乜家伙貨幣供應嗰個概念啊嘛。咁所以點解我忽然之間有1000幾億喺度港匯會弱鬼咗，咁即係太多港元咁解嘅啫。你抽翻咪慢慢翻上去咯。咁你 arbitrage 你聯繫匯率掛咗，你就係咁樣啊。咁所以我反而就唔覺得話需要具體講明有幾多結餘喺度，而調翻轉頭你需要有結餘而冇先大領落啊嘛。你明唔明？係你理論上需要結餘冇嘅話，咁你一係就問金管局係嘛？即係同埋正常個息口應該會抽翻高噶嘛？即係理論上係啊。
咁問題金管局之後上個月嘅無啦啦自己嘔千幾億出嚟嘅，你都估佢唔到嘅，俾唔到反應，所以嗰陣時個利率先冇辦法反映到你嘅息差出嚟啫嘛。嗱，咪呢個好奇怪啦，即天時地利人和啦，你自己懟嚿錢，仲要配合美國又減唔到息咁樣，咁結果就啲錢係咁流走。咁我唔知喎，其實行內而家係咪都係其實得個等字嘅啫，即係因為香港嘅個息口抽極都係好低，都唔會高得過美元嗰個拆息啦，永遠都有息差嘅。咁但係你見即係弱噶嘛，咁所以而家你發覺嗰個結餘慢慢縮緊噶啦，唉，根本就收緊水噶啦，大家都有做 arbitrage 噶啦，應該就唔會 last 好耐。但係始終就係息差存在，因為兩邊嗰個經濟基調係唔同咁啊，陰公，人哋真係上緊啊嘛，呢邊真係落緊啊嘛，咁你可以點啊？你背時嗰個經濟，咁你好勁嘅時候你唔脱，咁而家咪脱又死，唔脱又死咯。係啊，嗱係啦，咁跟住假設冇晒銀行體系結餘啦，假設啦咁樣，咁如果仲有一個息差喺度，理論上如果有容許你去套利嘅話，係繼續啲錢會即係繼續係可以啲人係會揸美金沽港元嘅。應該就到時嗰個情況就係你個 land of fast research，你金管局要不停咁泵出嚟咯，佢不停咁嘔美金出嚟俾你啦。OK， 好啦，咁我哋去問題嘅核心啦，就係呢個係美元之謎啦。嗱，即係我諗蕭公應該你咁多年網台應該俾人問過6億次噶啦，究竟香港究竟仲有幾多美金㗎？係咪啲美金俾人換走咗㗎？我哋要穩定軍心，嚟我哋澄清呢啲咁嘅謠言先。金管局話冇問題啊嘛，咁信佢咯。嗱，好緊要呢，line to take， 金管局話冇問題，有問題你揾佢，我又唔係出佢份糧，我答呢樣嘢，傻㗎。但係有冇 symptoms 我哋知道，如果佢就嚟唔夠美元，我哋有冇啲嘢 sense 到㗎？定係佢一唔夠美元嗰下佢冇㗎啦，不過即刻扯紅旗，我冇晒美元咁樣㗎？你好難估㗎，因為香港同中國中央銀行簽咗一個互換協議，你可以用埋大陸嗰啲咁嘅美元儲備香港嚟懟你㗎嘛。即係佢係要夾你嘅，你唔知佢幾多底牌嚟夾你。你要夾死香港的話咧，咪連呢個央行都夾死埋先。你要諗下呢個風險啊。咁所以你最慘玩牌打牌啲話，你唔知人哋有咩牌。咁就變咗你搏一鋪你可以玩，即係。變咗你而家好似係套戥也好，點都好，你賺嗰個利差咧係可以嘅。但係如果你話好似當年索羅斯要懟冧你個貨幣嚟賺嗰個冧市嘅差價的話咧，咁你就諗下，除咗懟冧香港，你係咪要懟冧埋銀行？明，即係佢牌面係有3萬億喺度嘅。你夠我諗開嚟見我咁，你要俾3萬億佢叫開嚟見佢我。係啊，好一鋪夠啦，擺低啦。咁除非 Donald Trump 嘅啫。係唔係話其實你咁樣諗咧，其實冇樣誰比誰更好嘅喎。嗱，一係你就係懟爆佢啦，你懟爆佢，你係要做好多嘢去先做到噶嘛。咁但係個問題就係，你另一個方法就係你陰乾佢嘅啫喎，你 keep 住套戥咪得咯。你 keep 住套戥就 keep 住有一個陰乾嘅效果。其實對香港都唔係一件好事嚟嘅啫喎，即係你下下咁樣陰乾我唔通下下問中央攞啲美金嚟換俾你咩？機構嚟計唔會諗住賺呢類錢嘅，好老實，即係除非你冧嗰下嘢個差價夠吸引嘅先玩嘅啫。你所謂玩陰乾，一日賺少少嗰啲，你自己出去炒都賺到啦。佢唔會係呢樣嘢嚟同你玩噶嘛。隨時你又唔知你幾時冚佢牌，到夾翻上去你蝕嘅無謂啦，係咪先？咁就點解就係大家其實計過唔抵先至唔同你玩嘅啫。咁所以點解會有個息差喺度啊？咁明明咁大息差都唔係套戥套到你爆嘅，就因為我唔知你幾時冚我牌啊嘛，我無謂搏呢個險，你明唔明啊？咁就變咗你要賺嗰個咁嘅上落差價，做啲 hedge fund 嘅，咁你度都有機會賺啲錢嘅喎。你唔需要喺呢度賺啲咁危險錢嚟啊！你嗰個風險回報唔成正比啊，變咗。OK，我唔知係咪 Alice 節目講過，即係譬如話而家你賭個息差，咁你賺譬如3厘，我哋覺得哇好似好唔錯咁樣啦。咁但係如果7、8半佢真係出手，噥一聲夾到去7、7半，你咪夾到脫都出埋咁樣，3年就息夠就冇咗咯咁樣。咁我哋先 assume 嗰個息差長期喺度存在嘅嚇，或者長期去到9月慢慢收窄，咁個市場都冇乜特別 ，OK， 又唔係好多錢走，香港拆息又唔係升到好高，咁 OK 啦，呢度當穩定啦。嗱，另一個驚嘅乜嘢咧？嗱，呢個真係要埋阿蕭公去穩定軍心啦，就係可惡嘅美帝喺度搞事搞棍。咁呢個咧就係關於嗰個外資嘅問題啦。嗱，譬如搞事搞棍，包括就講過就係話，一啲嘅指數基金。你咧就冇即係恰當地披露中國嘅股票嘅風險，譬如話
嗰啲每逢係咩大摩季結啊，咪個市又挫喐嚟喐去幾千億調嚟調去咁樣。哦，你啲 BlackRock 啊、MSCI 啊，你唔公佈風險，而家要上嚟聽證會解釋咁樣之類，咁咪令到人擔心就係，哇！咁係咪你啲指數基金要減少啲 H 股或者 A 股嘅比重，從而令到個香港嘅金融嘅市場會少咁啲錢咧？咁樣，即係呢個風險，阿蕭公你覺得即係存唔存在？進行咗好耐噶咯，大佬。咁冇乜嘢喎。即係好老實，即係你嗰個慢慢嘅改變咧，唔會即時懟冧你㗎，因為佢都唔想你冧咗佢點走啊，大佬啊！而家揸到成手貨，咁你唔信馬西人 Jackie 風，即係你嗰個風險指數全世界都喺度揈緊㗎。即係如果你真係做 long 分個 asset allocation 嘅話，你固之然睇晒你風險指數諸如此類啦。但係因為佢如果個 size 大，因為佢掟彎都需時啊，你明唔明啊？佢唔會忽然間懟冧個市噶嘛，佢會限住自己每日賣到嘅市嘅比例係幾多，佢唔會過呢樣嘢。否則的話，佢變咗主動影響個市，佢自己內部都違規，你搞清楚呢樣啊！除非你係恐慌性拋售，我唔得嗰隻，呢個好少見。咁所以如果你話一個長線嘅策略性改變，你未必會見到佢即時抌殘你個市，但係你會見到水退咯，啲水會走咯。咁啊點解就係你睇一翻咧交易所嗰個咁啊每年嗰個 cash market 嗰個交易嗰個分析，你睇到嗰個構成咧都唔係一步到位咁嘅改變，係分幾年先發生呢件事，係循序漸進地發生緊。咁問題跟真正嘅睇個方向，係睇個方向，而唔係睇你幾時達標啊！因為如果你越嚟越多東升西降嘅，你啲鬼佬唔見鬼晒，或者鬼佬 long 分唔見鬼晒嘅，你個市場嗰個性質係會唔同嘅樣。即係最簡單，莫講話 sell 晒先算啦，我哋乜嘢客都要湊噶啦。有時嗰啲咁嘅退休基金咧，即係半年都唔會打次電話嚟問你功課㗎。你真係定時定候啊，交功課俾佢，佢會睇。咁佢即淨係問一樣好簡單嘅嘢，有冇嘢改變到啊？咁你要如實招來，冇就冇，佢根本冇第二句㗎啦，佢唔理你㗎。可能啊，假如有嘢改變咗，係符合佢嘅預期嘅，佢加碼。問題佢可能真係幾個月先喐一次喎，可能幾個月先喐一次，唔係日日喺度同你炒。咁個市場裏邊有啲 hedge fund，有啲 absolute return fund。有呢個 long 分，有散戶個構成可以好複雜，咁你咁先為一個正常嘅市場。你唔可以忽然間掟殘你走人，好少可見到呢啲嘢。但係如果你 long 分要走的話，你見佢逐漸減磅，減到你唔見咗佢之後，咁你就知道大件事啦。原因就係你冇咗呢個中流砥柱頂住你個市咧，有乜風吹草動咧，嗰班 hedge fund 咧可以好狼死地調翻轉頭 short 你嚟賺錢都可以㗎，佢唔係淨係減磅咁簡單。咁所以你個波動性嘅風險係會有潛在嘅風險喺度，波動性。我哋近排呢一個咧都可以睇下咧，就係香港其實就唔係冇晒外資嘅，我哋都幾相信仲有外資喺度嘅。唔係先，你講係個殼係外資定係個餡都係外資先？可能我懷疑都唔知係咪啦。總之一間好大嘅外資喺度咧，就係因為我哋知道近排喺呢個中環入邊，其中有一間好勁嘅外資，然後包咗3層，然後唔知幾千萬月租啊嘛。咁嗰間即係唔講邊間啦，即係 J 字頭嗰間。喂，但係嗰間係啦 J 分咁樣。喂，嗰間其實係 hedge fund 嚟㗎嘛。咁 what if 而家睇上嚟咧，啲 hedge fund 對於香港咧又唔係咁抗拒嘅啫喎，感覺上都覺得喂炒得幾好啊。你計條數睇個 graph，然後我炒下呢啲地方，咁咪 OK 咯。What if 我哋而家 majority 嘅外資或者我哋大部分嘅分係 hedge fund，我哋第一個風險就係佢會有波動性啦，咁但係有冇其他嘢我哋會見到？因為我都 feel 唔到有波動性啊，而家都幾好啊，24,000、23,000嚟嚟去都係咁樣啊，冇波動過喎。風平浪靜，鯊魚唔咬你一回事啫。啱啱你講緊嗰間公司喺印度俾人揼緊，係我喺初級市場踢走咗。朋友，你翻去印度食蕉。即係佢喺嗰邊俾人發現就鯊魚咬緊，OK，咁你呢邊就暫時未蒲上水面，你覺得佢好和平，咁佢蒲上水面咬你嘅時候，咁你點先？你諗啫，即係 hedge fund 嗰個動作可以好快，可以好狠，甚至可以反手佢走就唔係淨係減磅啊，可以反手沽空你噶嘛，大佬啊！咁所以點解就係你唔同嘅投資者市場裏邊嗰個行為模式係唔同樣㗎？你散戶跟紅頂白冚唪做水魚，呢個大家預咗你係犧牲㗎啦。咁問題就係你就算係機構啊，如果你係 absolute return 嘅，都叫做靈活
啲，但係又唔會話真係忽然之間唔見咗。hedge fund 啊，唔單止可以忽然之間唔見咗，佢反手沽空你都夠膽死。咁所以個波動性個潛在風險咪存在，只不過你未必喺現時嘅交易裏邊睇到，因為佢未喐手啊，大佬啊，搞清楚呢下嘢。即係其實我而家見到好多喺度，但係我哋又風平浪靜，即係我又唔可以當話 OK 啦，冇事啊，佢可能喺度做正行咧，係咪先？即係佢呢間嘢可能都係當 long 分咁做啫，係咪？係咪即係你萬一再遇上好似22年尾嗰啲咁天時地利人和事件，其實又咁講，呢啲事件又唔係真係好偶然喎，呢一年幾年又會總會整一鑊噶嘞喎，即係145又一鑊啊！香港都幾好 hedge 下嘅喎，用呢個角度睇，即係你講地緣政治風險咩都喺晒度嘅喎。唔係 hedge 咁簡單，你留意清楚嗰班友仔做嘅手勢係乜家科咧？佢係盡量唔會犯自己啲本啊，亦都即係話有好 high leverage 㗎。點解佢 high leverage 啊？唔係淨係將嗰個回報放大到放最大咁簡單啊，而係如果佢喺香港借錢，喺香港買香港嘅股票，有乜喐唔掂佢拍下囉，有爛帳嘅筆，你點追佢啊？可以嘅咩？而家仲要咁低息喎，大佬。如果冇啊，佢就算佢唔跑，佢破產都得㗎。佢借一嚿錢還到破產都得㗎喎。佢可以喺香港借錢，用緊香港啲錢嚟香港嘅股票炒，冇話唔得㗎，你可以借㗎。你借唔借得起？你有冇人借俾佢咁解啫嘛？佢要冇個風險咯。咁所以點解個息差嗱？你明點解？息差唔係淨係你工商業要用錢㗎，你金融業用嗰啲錢如何反映個息差裏邊嗰個波動性？你唔能夠唔考慮呢下嘢㗎嘛？所以其實某程度上，如果用呢個角度睇，我哋息差又變得好低，即係我哋嘅利息好低，政治風險又不少，而且好多事件性嘅風險。咁其實我係 hedge fund，我都覺得幾係啊，仲要少咗頭先蕭公講嗰啲中流砥柱，可能譬如 long 分，譬如話你跌到好低，你以前有啲 long 分會頂嘅咁樣樣。咁而家見到你冇一啲防守人員喺度啦，喂，咁有啲咩事我就乘虛而入，直搗黃龍，即係咁嘅意思，可能係。點解就係嗰個行為會好唔同樣解咯？long 分有嘅時候根本都唔會借，佢唔使借。佢冚埋 equity 嚟嘅，擺喺度就擺喺度噶啦。跟住個波動性會好低，因為如果佢夾硬要沽的話咧，佢真係會蝕本嘅。hedge fund 點解會咁輕鬆或者咁狠心咧？講得難聽係啲狼心如鐵，原因就係有好多時候佢哋都係 high leverage 嘅，佢借緊你啲錢嚟找你啲股票，你俾佢做咪繼續做咯，賺到咪賺咯，賺唔到咪冚牌咯，蝕嘅有爛帳嘅你咪問佢追咯，佢咪俾賺股票你咯。喂，如果用呢個角度去睇嘅話咧，其實如果呢度冇咗啲保守嘅防守人員喺度，喂，我係 hedge fund，我越嚟越覺得呢度外資係覺得香港冒險家天堂，係咯，喂，即係如果喺呢個時候陳茂波又冇講錯喎，喂，我哋呢度正嘢嚟嘅喎，即係你做 hedge fund，你有冇興趣多過嚟？啱晒你啊！你最中意啲 QQQ 嗰啲咧，就 QQ 啊！嗱，我就唔講個方向如何，我淨係講個行為嗰個特色係如何嘅啫。咁至於阿波叔佢係咪真係了解個市場點運作嘅咧？呢個我就唔係 advice 㗎啦，又係嗰句，我又唔係出佢份糧，我點解俾意見？佢知就知，唔知就算咯。喂，我就想請教埋咧，嗱，即係你講嗰時間問多幾分鐘。問多幾分鐘啊！OK，嗱，即係蕭公啊，俾我唔知你其他節目多唔多講樓市啦，即係譬如以往咧個樓市同個股市咧都有啲連動性咁樣噶嘛，即係譬如話個股市升咁樣啊，好似樓市好翻啲咁樣啦。咁即係會有而家個關係有冇變到咧？即係譬如我哋而家眼見就係，喂，個樓市都叫做高位跌咗30%啦，係咪咁樣？咁然後就仲係有啲鋪好似仲係要劈緊咁假設啦。呢個係會係有受股市影響，定係佢會影響翻個股市咧？而家嗰個相關性越嚟越弱㗎啦，都話咗你以前就賺到錢就魚翅撈飯啦，冚唪唥本地嘢啊嘛，係咪先？咁而家股票賺咗錢，有邊個魚翅撈仲係買緊兩餸飯喎？你諗下，哇！我啲股票唔關香港經濟嘅事，係某個強國嘅經
濟，唔係香港經濟啊嘛，大佬啊！咁你話股票升同香港嘅市係冇，你可以話係差更。如果係咁的話，咁股票升樓唔升好正常咯。甚至你可以好黑心咁講啊！咁當然交易所又好鬼馬，預先做定功夫，將啲房地產掹走晒，唔喺指數裏邊啊！你指數睇喎，你房地產插水嘅，你指數可以唔喐點解？因為又冇關噶嘛，有係啱，即係以前喂長實新鴻基會影響到市，咪而家冇影響咁滯，都冇人理地產股咁滯。你嗰個影響咗香港啲金融機構會唔會壞帳飆升，會唔會爆波？係呢個影響嘅啫，就唔係直接反映你股市上邊嘅影響咯。咁即係如果咁樣睇嘅話咧，最後一條問題咧就係，如果 hedge fund 我哋真係要波動個市，而家佢面對個指數咧，其實係大部分都係啲中概股嚟嘅。咁其實嗰個 hedge fund 嘅對手就唔會係穩定作為防守 funding 噶啦喎，其實可能真係有強力部門介入噶咯喎，即係你諗下嗱，你沽你就係沽中概股噶咯喎，係咯。咁問題係強力部門唔係淨係香港或者北京啊嘛，美國嗰邊忽然間出聲話要制裁嘅，呢邊就會冧噶咯喎。哇！你嗰個呢個真係個冒險家天堂嚟嘅喎，真係。係。咁你仲澳門啦，唉。好嗱，因為咧就話但首先我今日就好咁嗱，今日即係講意猶未盡，咁但係咧就因為大家都好忙碌，咁啊同埋馮同學咧之後咧都有其他錄音啊，咁可能阿蕭公都有其他嘅活動，咁咧如果各位網友即係都開心，其實見到我哋三個喺度傾偈嘅話咧，咁樣咁啊，即係希望大家就多多支持，咁我好希望就好多問題啊，仲想請教阿蕭公嘅 ，OK， 咁啊今日咧就俾大家一個驚喜，就係慶祝咧馮同學佢嗰個 Seneca 咧就橫空出世，同埋咧佢嘅榮升才子。OK， 係啦，我要做財仔，我唔要做財子。財仔就要請教阿蕭公，仲有乜搞呢壇嘢？佢做財仔，我做財子。OK， 咁我做債仔。OK， 好多謝蕭公，好咁啊，多謝各位網友收看嚇，咁我哋希望下次再傾偈。Thank you，拜拜。喂，今日節目咁快又睇完，聽日先有最新一集，點等啊？世界末日啦！即刻加入我哋 CC 工作室嘅 Patreon 會員，星期一至五每日多一條片睇，甚至更多。最低消費每月美金5蚊，3個級別，細火5蚊，中火10蚊，大火20蚊。究竟有咩分別？登入我哋嘅 Patreon 網站就會解釋俾你聽噶啦。即刻加入，收看我哋嘅 Patreon 特別內容。節目見啦，拜拜。DeepSeek 嘅冒起，特朗普嘅關稅，中美科技戰，係引爆科技股泡沫，定係投資未來 AI 嘅機會呢？ AI BB 班節錄超過2小時嘅節目內容，博通、Marvell、AMD、Palantir、Intel、ASML 6隻晶片半導體科技股嘅分析研究。想知道我哋點樣拆解呢幾間公司嘅發展同埋走向 ？AI BB 班喺財富 BB 班同埋 CC 工作室嘅 Patreon 同步上架，馬上訂購，多謝支持。今日開始理財投資。